大家好，Kevin 啊，沈大東呢個單位咧，即係我哋中務春城嘅104平方嘅單位，大概咧即係1000幾尺啊。呢個夏天係潮南嘅，我哋睇下呢個小區嘅景觀都唔錯，全邊咧都可以睇到河景。呢個單位咧而家嘅價錢咧，川盤嘅價11000幾可以攞到呢個單位。總價係差唔多120幾萬咯，首付即係幾廿萬都可以攞到，廿幾萬嘅首付都可以攞到呢套房。我哋呢個單位咧去到珠海啊，珠海嘅拱北口岸都廿幾分鐘，去到珠海嘅南邊嘅華化10幾分鐘到噶啦，好方便噶啦。有意向下咧，可以評論區叫我留言。